迎嚟到上媽私房菜。今日咧，我好似攞住揮春咁長嘅呢個肉排啦，因為我想整咧金沙骨啊。咁我哋咧就先將個骨咧，今日係禮拜六朝早咧醃咗佢先，聽日先煮，咁就一定入味啦。陣間醃完之後就香煎，一齊試下。然後咧就加1湯匙嘅油。湯匙蠔油，2湯匙豉油，醃過嘢咁就得㗎啦。我哋先燒紅個鑊，之後咧就落啲油，就可以咧落呢個豬啦。醃咗一晚嘅豬非常之入味。咁我哋咧為免嗰啲蒜頭咧煎到燶晒咧，咁我會撥走晒啲蒜頭嘅，將啲蒜頭撥走晒，跟住擺落去。我哋 keep 住中火去煎5分鐘。有呢啲汁咧有4秒㗎嘛，咁所以咧係每秒都要煎嘅。煎得七七八八嗰啲咧，我會建議大家可以攞起先嘅。陣間我會咧洗咗個鑊之後，再落嗰啲果醬。到落柚子醬或者果醬嘅重要時刻喎，咁我哋加少少油喺鑊嗰度啦。放咗啲骨落去先，之後咧你就擺3羹柚子醬或者3個湯匙嘅呢個果醬，然後咧就擺啲兜落去。等佢慢慢焗熟。好，令佢更加金黃，我哋俾多10秒鐘佢，10、9、8。